大家好，我係 Emerald Gamer Girl 23，我係 Emerald Gamer，歡迎收睇 Emerald Gamer Girl 23，我係 Emerald Gamer Girl。今日我哋就翻嚟呢個 Piano Tiles， 我知我就係拍 Minecraft 片嘅啫，不過我都可以玩其他噶嘛。好似永樂佢係拍呢個 Monster Strike，而我啲同學係都要叫我拍呢個 FNA 啊，我都唔知點。我哋今日就彈呢首 Try 嘅。呢一個係另一個版本嘅 Piano Tiles 啦，有埋鼓聲喺入邊嘅。每一首呢啲我都會簡略咁樣講下啦。小粒聲。雖然是個環境，不過別踩黑塊好好玩。我有時都會拍呢個 Monster Strike 同 FNA 嘅，多數人你都係聽我尖叫嘅啫。第二，我知道仲有細個，雖然我把聲有少少唔似細咯，哈哈。今個禮拜日就會同呢個 Christy Wong一齊見，之後一齊嚟打 MC 啦，即係 Minecraft 啦。呢個結果呢，我驚我會驚到唔知點樣講開場白咯。不過放鬆下會好啲嘅，唔好話俾佢聽啊！我會篤死佢兩把劍，我出千兩把劍篤死佢，不過佢上次都係咁樣。一嘢啃落嚟，我真係俾佢激死咗。嬲爆佢，漏咗條。喺呢度咧，好似就冇攞錢嘅，記得好容易輸。哎呀，791啊，不過呢個最高。呢隻 Free Lip 同 Bad Day， 我就開始 Bad Day 先啦。係咁啦，後尾先好聽嘅。相信大家可能都唔識 Christy Wong Minecraft 呢個啦，但係佢其實係我嘅最好朋友，最好添。仲有一位叫呢個奶童，我哋入邊嘅奶童。我就係開心果啦，喺嗰度。Christy Wong 咧，就喺呢個咩咧？機女啊，好似話叫，唔記得咗。打機女神1號啊2號咯，好似。之後仲有個更偉，都有個人係黑頭黑面嘅，黑頭都叫。我哋個個都係動漫粉絲啊 ，Monster Strike 嘛。佢哋個個都好羨慕我有拿斯卡咯。我知好勁，我都level up咗同進化咗，要神化佢，但係仲未夠衰彩。陣間就起個 free
New Best Loop 同埋呢個 Free Loop。等嗰隻黑色嘢就開。呢首就係傷感嘅，你可以講。好聲嚟啦！我知嚟緊應該有玩過 Piano Tiles，應該未玩過呢隻啦，即係呢個大版啦，呢個 Canon 啦，由星石講我最中意一首歌。之後呢度又多嘢啦，但係我都中意聽嗰啲，尤其是係 Pink， 即係 Try 嗰個 Pink 嗰支首最好聽。咦？我仲以為人哋消失咗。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，多謝收睇。